嗰啲美食車都唔喺度咯，嗰啲美食車都唔喺度咯，係啊，冇咯。係喎。啊！好彩帶齊嘅啫。你個仔頂帽啊！哇！兩個世界今日完全係冇人。我幫我帶住先。有啲似宏前啊，呢度嗰個落雪嘅情況。你個仔上咗落去。係有陽光㗎喎。係啊，暖啲啊，所以又唔係想像中咁凍啊。好彩有陽光啫。唉，冇啦，福基亞啦，佢呢啲風雪啲嘢好難講。即係咁講啊。嗯。你睇個衰仔啊，自己咧唔等人，一個行到冇雷公咁遠啦，嚟過啊，扮晒嘢啦。呢件嘢咧，真係咧，邊度都望到你嘅。呢件乜火紅戰衣，又嚟返呢度啦。睇下佢。有咩有好大個兒童遊樂場嘅？得玩一陣間，唔會去啦。好嘢。小朋友咁樣，你要玩一轉呢個咧，我就同你去啦。玩一轉嗰個電單車就同你去啦。嗰個啊？你同佢玩得轉，咩都冇你份咁樣。唔會啊。啊？咁垃圾嘅咩？少少嘢都玩唔到。愛廢柴，耶！垃圾，最垃撚雜。冇嘢。突然有大風雪花。我哋去下個遊樂場。瞓陣啦。又天黑，咁你攬住牛仔啦，靜靜地喺後邊休息下。019。
佢做乜嘢啊？行駛100米之後轉左，行駛600米之後轉左。搞笑嘅，我好快啫，依個。飛喎！又要瞓一陣啦，下一個遊樂場到咗，嗌醒你好冇？想啊！哦，想唔好瞓喎。轉左。分手講到你嘴邊，眼睛擘開眼，教不了你太多後生。Turn left. In approximately 6 kilometers, no traffic restriction on 你 the 瞓一陣啦，我哋跟住去麗港玩啊嘛。我嚇喊，驚喎！踩人哋條線，我好勁驚。好大風喎！好靚咧，坐低睇景係好靚㗎。轉彎。夏天會點㗎咧？荒蕪。唔係啊，好多花睇㗎呢度。係咩？係啊，楊子。佢咧原來我哋嗰個滑雪場附近咧有個咩花工房咧，好多靚花睇㗎。可能啲地平咯。大陸推出全仿新美女機械人，具備人體36度體溫同埋真皮膚。咁想點？人都會點講？ J 擺機器取精幫啲男人。有呢個入門呢個潤滑油 KY 自動分泌。要模仿陰道嗰個絕絕。哦，咁佢一定贏啦！現成有咁多科技做呢樣嘢。仲有幫你抽真空嗰啲。抽
購物夠震撼啊！In 700 meters, turn left. 成個鎮都揾個人都難，個個多，但係真係唔見有人。係咁啦呢啲，幫你俾我咯。幾快走嚟到。 Please turn left. 轉左。Turn left. 哇，咁嘅，真係上坡。 Proceed about 1 kilometer. 有咩 Turn left. 個彎頂得好淋漓盡致㗎。我情願紅燈唔俾油，紅燈就係自由。我頭先都冇俾油，過咁樣好似。冇俾油啊！我衝紅燈，我衝紅燈都算啦，我都仲記住自己點做。我都有啲頭痛。In approximately 1 kilometer, move by traffic restriction on the hard shoulder due to construction. 鬧俾我。我哋又經過星星星啦， 100 meters, turn left. 見唔見到星星星啊？個叫星星星綠星，我哋經過咗好多次㗎啦。溝水喎入邊。係啊，知唔知呢啲都係㗎。知咩玩法呢啲啊，巴黎咁啊，好似 Vina ？Villa，係咪啊？我大佬今次去 Seagull 係租 Villa，兩個人 book 間20千尺嘅房，book 咁大把撚嘅，吹有冇溫泉？ Please turn left at the next traffic light. Turn left. 我手車片住咁行，夜晚俾你揸翻嚟。不過你都未玩到夜晚啦，而家先2點幾。見唔見到我條鳩？鬼婆嚟個後面嗰個。Continue to follow the road. 咁快過大門灣程。差唔多啦，好攰嘅大佬。
呢間嘢，琴日閂咗。咩嚟嘅？唔知喎，search 下 Google 咯。橋物味天婦羅。哦，蘇爸我真係麻麻地，蘇爸係蕎麥麵咩啊？成熟㗎啦。係喎，唔記得入添。呢度咯，翻嚟係呢度啊嘛，呢間咯。跟住遇到個老鼠屎。聽到啊，文茶片緊嘅佢。帶住腦都唔重嘅。果然係同車啊！一定係同車人士。我個 van 仔載你過，載你過。似都冇出收視。即係唔計嗰啲 set 歌嗰啲啦。暈咗未啊？暈咗啦。咁靜。暈咗好耐啦，應該係嘛？頭先唱嗰個就係做啊，做咗反應。一先唱先。今日好似冇乜琴。就到啦。再見了。
200 meters, you will arrive at the destination area.嗨到瞓，你有冇眼鏡布啊？我入，因為入到晒眼鏡先。真係仲瞓覺。好房一間瞓。你要咩話？牛牛咪俾咗你咯，冇俾佢咩？揸住咗咯咪。等等。前面仲有 Uniqlo 咁嘅嘢。係啊。得未？OK 啦。Please proceed to the highlighted route. Then the route guidance will start. The route leads through Regular Road, then on to National Road 46. Please follow all traffic regulations while driving.
我係冇諗到你夾起之後，我咁樣彈落嚟咯，我都冇諗過，係嘛？你嗰個夾咗冇2000嘅好似，差唔多。哦，入油喎。呢個咩嚟㗎？我覺得幾好啊，幾有人性。嗰一嘢你就覺得好想再會去嗰個玩。咩事？咩事？你有跌咗牛牛啊？睇下先。係喎。你唔好再掉佢得唔得啊？好做一壇。我哋仲啱過琴日飯，係咩？今日天黑齊，琴日仲可以見到條路。唔緊要啦，我哋都唔使唔到食飯。7點鐘拉鎖咋？7點半。咁啊，5點半先開波。我哋翻去好快啊嘛，食完6點。嘢咪先浸咯，或者睇下點樣先算。反而我係睇幾點洗衫。因為個仔咧着呢套嘢咧，加條褲好啲，嗰啲汗唔使直接。不過算啦，要濕嘅都係濕。唉，講真，你叫我買 Miffy 都係嚿幾兩嚿水，又係幾千yen，我不如夾。你係心紅咗啫，見到我夾到褲你哋，有時撞棍啫。我諗真係最後一把嘢咯，買完算走。係咩？係啊。你講芙莉蓮定係咩啊？我就係諗緊，手頭最後一不如照把嘢。夾啦，橫掂都咩啦，即係呢啲款入香港真係冇，未有住咯。上網炒咯，係嘛？好下啫，下正啲，2刀咯，而家上面。都未去到好凍。我知點解我咁凍啦。我嗰件係 Porter 嚟㗎。咪係咯，你今日着嗰件冷衫嚟嘅。係啊，跟住我即刻覺得有啲分別啊。唔緊要，今晚嗰件洗咗佢先，聽日都講得刺激。我聽我3件夠話9日㗎。唔想影嚟影去都講嗰件衫啊嘛。除咗你影嚟去都講件褸㗎啦。去東京係2樣嘢啦。差唔多到啦。未到。我瞓啦，陳之睿，今晚同你死過啊我。到啦，喺呢度啊。入油喎。係咪過咗唔得咩？過咗都得啊？入到啊！唉，算啦。入到，特登讓啊！ Proceed about 1 kilometre, turn left. 乾油都係2000。係啊，超抵。仲有人招呼啊呢度。
冰面喎，好似係咪咧？ About 2 kilometers, turn right. 冰面啊，我分唔出。似係，又未必係，呢啲叫做少少冰嘅。點感動？100蚊打爆一個，真係我都唔明香港啲油呢咁貴。如果香港啲油唔平咧，冇人買電車嘅。咁啲油貴喺邊啊？俾晒水咯。大陸啲油你隔個關都要爭一拳啦。都叫我呢度轉入。行大路，行大路。瞓啊，陳之愛。Turn right. 瞓緊要打 pat pat 㗎。In 300 meters, turn right. 因為而家唔瞓得覺咯。你成日掉，梗係電 Turn 啦。 right at the next traffic light. Turn right. 只因這種痛，深得我心，喜歡你。 Proceed about 3 kilometers, turn left. 你唔係跌牛牛，你掉咗牛牛出街。喜歡你待我薄情，喜歡你為人冷酷，可是你也發現你也有痛我，我就讓你為人痛我着我。你俾牛牛唞下先啦，牛牛都俾你掉到攰咯。其實你使乜影嘅？佢都有車 cam。我自己睇嘅喎都係。唉，有咩嘢到你叫你攞翻啲片出嚟啊？你又翳佢啦！啲片係自己手揸喺手嘅啫啦。食咗好多啦都。幾粒老鼠屎消失啦！有排咧，前面都有老鼠屎嘅，如果咪洗嗰個爭慢。
In 700 meters, turn left. 99999。In 300 meters, turn left. 冇瞓覺啊！起身啊！ Please turn left. 自動高德，係咩？ Turn left. 我覺得唔係要咯。停滯唔停。咁呢個係唔係日本人咯？好明顯。我覺得係，佢唔係日本人，佢駕駛態度似係香港人。 Proceed about 4 kilometers. Turn left. 如果你開去到 Cherry 嗰啲都係租 Loa 嗰啲㗎啦。玩到咁大？嚇？4加埋深深喎，4個大人一個靚仔喎。都要 Loa 最基本㗎啦已經。貴啲咯。咁我冇辦法，即係要去夾馬瞓啊，大佬。係啦，你 Sienna 嗰啲點坐啊？後邊度線嚟喎 Sienna。當然你可以租試下其他車嘅。好啦，你都係租多啦。租做咗攤咯。唔係，我覺得你睇下 Sienna 幾錢先啊？坐唔到嘅，你仲有咁多行李，可以望下嘅。Sienna 唔係中間可以坐3個咩？好逼嘅。Sienna 唔即係我哋。唔係，嗱簡單啲啊，同Cherry報個價先。一係就車款，咁你都係計，哇！你都係計咩㗎啦？我計心心㗎啦，揾錢㗎啦，計啊！夾車錢啫，唔計嘛。最多除嘅啫，我俾3份嘅啫。咁有咩分別啫？咪一樣，都係除3。即係你一個我一個，咁我覺得又唔係話公唔公平嘅問題，即係差唔多啦。你個仔都真係佔一個位嘅。咪咯。咁我咪話其實你除3份冇分別，但係就同出嚟講咯，即係嗱咁嘅情況，你係冇所謂定係點先？咁佢揀啦，佢坐嘅啫嘛，我兩個司機嚟嘅。渣喎你。係咯。咁所以我就係話，我就係同佢講車費貴啲，但係坐得舒服啲咯。佢應該會揀呢個嘅。落翻船。低啊！賤嘅，出年你先低啊！完全個車後邊望都係咩嚟？係咯。
到 In 700 meters, turn left. 沙灘，仲講緊換件衫咪俾你玩咯。你陣間沖涼同唔同魚一齊啊？今日係睇唔睇咪對你？魚啊？今日係咪對你嘅？唔會咯，都係你。呱呱。點解嘅？點解你咁多點解啊？點解 In 嘅？ 200 meters, turn left. 唔可以？點解？唔可以？點解？唔準扮陳子睿啊！唔可以？ Please turn left. 轉啦你，轉 channel 啦，人哋要牛啊而家。 Turn left. 就啲電快睇住對面盞燈。 About 3 kilometers, turn right. 我以為你會轉㗎。重新之前未結所有關係，亦受得起自己，但我可以虔誠地熱戀會知，共你也許真認得，喜歡你最好不要我安守這位置。想點？佢爭啲撞埋牆。好啦，仲要一齊。
死佢啊！想爬樓爬唔到。啱啱條路中心啊，隻腳好幼我覺得，係咪條胎？單車轆咁樣。係咯，30幾真係慘。冇心急，冇心急，冇心急。嗰兩盒嘢唔使攞啦，係嘛？可以嘅，我以為你翻上飲茶睇下點。我想。我話佢走。 In 700 meters, 我 turn 走啦 right. 耶耶！睇住睇住睇住。In 300 meters, turn 我知 right. 點解冇人，唔係夏天咧，即係冬天咧，佢哋就唔會耕種，即係落雪啊嘛，係啦，所以就冇人咯。調轉，吓？唔出奇咯，而家有人。有啲人種又未走嘅， Please turn right. 但係你真係咁吊腳，有天 Turn right. ，Proceed about 2 會 friend 咗 Turn 咧， left. 就唔係好擔心呢度。日日出去咁滯。嗰間酒店好似係行，純粹係行。不過算啦，搭車仲平過嗰啲咩有錢。搭車仲平過有錢。你調轉啊？係，你明就得啦。咦？嗰架嘢咁耐未到。邊架？後面嗰架？嘢。好情人，專心共你溫存和熱吻，學帶上同志的狂奮，坦白會否徹底破壞氣氛？你與他中間找一道門吧，誰和誰被困？如偷聽着聲音，就要碎裂，我將愛人。In 700 meters, turn left. 點解會有豆腐花嘅？咩豆腐花？公司開會，啲同事喺度剝豆腐花食，成桶豆腐花。後生萬歲可能。 In 300 meters, turn left. 有嘢講嘅咩呢首歌？ Please turn left. 講佢點樣偷食？ Turn left. 可能有喎，周柏豪，唔知咩原因。誒，有時 YouTube 嗰啲 version 你唔知噶嘛。 Proceed about Right. 2 kilometers, turn left. 見到直路係興奮啲。唔係俾佢抌抌波6點鐘翻到去嘅。算啦，慢慢啦，係。 60幾啊做乜瞓覺你？ ！60幾嘅香港俾人搬㗎啦。爸爸佢瞓咗覺啊！打啤啤咯。
車太好。頭先30幾係幾好嘅。 40幾、50、60。洗下件衫先，你聽日都係叫佢着嗰套嘢㗎啦，着埋聽日㗎啫嘛。着埋聽日。我係咁搣抹下嗰啲腳嗰啲啊，唉，費事佢真係好難講。嗰啲汗嗰啲咧，哇！貓嚟嘅呢隻。狸貓啊！狸貓嚟啊！唔係貓嚟啊！咦，走咗啦！走咗上咗山啦！嚇死啊，大佬！佢上面跳落嚟。佢再遲少少，我快少少，就難講啦啲嘢。跑嗰啲方式唔係貓，應該真係狸貓嗰啲。做乜拍片嗰啲會影相？會有片啊？切！佢仲跳落嚟嗰下，係咯，好似咁樣，好似有車啊跳落嚟先。係啊。Please turn left, then you will arrive at the destination area. 到啦，陳子愛，起身啦！ Turn left. 嗰間嘢其實 Your 好似 destination 着 is 晒 on 燈 the 有冇入 left side. 就過一次咯，咪就係收錢咯。冇嘢冇水頭，唔使買啊嘛。OK， 睇下有冇嘢攞先，水。你咪唔拆嚟睇啊個盒嘢？哎呀，攞啦！我問下啫。攞。起身啦，呢個到啦。哎呀，跣咗喺度。呢啲唔攞啦。鮮花也再無法將溫室的回憶還你心。人若然忘記了愛，忘掉如何去相愛。
求你來臂彎中留心的傾聽，每一聲心跳再不會離開。屌，你是藏我身邊至愛。只係是你這刻滿了吧？哎呀，起身！沒有火花像神，紛紛沉沉，煙花也再無法將繽紛璀璨帶回你心。人若然忘記了愛，無情和時間比賽。